開咗啦，我已經。喂，睇住線啊，好線啊個地。over，聽唔聽到啊？冇乜聲咁嘅好似。咩啊？冇嘢。over，有冇聲啊？聽到啦。早晨啊，開咗機啦。我以為你今日放假添，開始。唔係。下邊啦，獨木橋啊！獨木橋啊！喂，你行錯路啊！喂，唔係嗰度啊！你嚟啊！你示範獨木橋啊！你行啊？嗱，拉仔示範，喂！即行咗。唔係問題啊，應該咁闊。心理障礙啊！唔係南北有心理障礙。
阿敏啊，上到去唔好繼續行住嚇，因為有個位會轉上去左手邊嘅，行幾步。望翻轉頭，睇下技術上咗先啦。前又影，後又影。幫你企翻高少少先影到我哋啦。我影緊 video 啫喎。天魚哥頂嚟啊！天魚哥頂啊！天魚隔離上魚公村啊！哦，就喺 Andy 住嗰度嗰條村。係啊，上去。係啊，嗰度。天魚廣場對出人哋嗰條上去魚公村嗰邊嗰個咩嗰度咯，總之就係嗰度咯。先慣咗就不外而事，少休啫嘛。陣間知道點樣去線啊？係咯，避重就輕，識得靈活啲啊嘛，靈活㗎，線得多真係靈活啲㗎，走得翻㗎。唔好轉落就得。係啦。望見家鄉啦，落啦落啦，望開望開。好嘢。呢就行咗上去。冇啊，佢喺後邊啊嘛。到。到。嗯。好，向落啦向落啦。落去大風坳，落去大風坳嗰度大休咯，嗰度有水，有凳嗰度有台嘛。哦好好。嗰度有得大洗啊！永遠都係㗎啦，我預咗啦，今日嚟煩惱啊，因為睇個天氣報告可能有雨啊。哦，係琴日有雨啫嘛，係啊。佢今日都話嗰個有啲雲啊嘛。雲咧。唔知落唔落唔知佢，所以呢條褲咧落雨都快啲滲水啊，快啲乾。都係啊，做啲滲水嘢。除咗行山我可以咁行之外咧，去旅行嗰啲我唔制。旅行有機會咁樣行咩？有，不過唔係咁行咯，石屎路我唔中意行。哦，咁你就唔行啦？有行，都有行，冇行得咁勁。佢哋都唔行。機長好嘢，呢個啲學生女。步步維艱啊！真係。你好嘢，你好嘢，我都冇你得氣啊！ 19歲咋？機叔，我拍你個屁股都未掂啊！真係好嘢。有呢個前輩喺樹，我哋生咗啦啲腳後生咗，啲腳以前就死下死下，係而家可以咁遞啦，都可以係好叻啦，要遞好啦，係唔夠力啫，係啊，都叻。你行一次賺一次。人嘅身體。唔
唔係啊，每一次行都係賺嘅，即係每一次行都係賺，你唔行咧就慢慢係蝕落嚟㗎啦啲。唉，要保持，係好跣下㗎，不過好在對佢個安全，佢跣得係安全咯，有樹俾你掹，有草俾你掹，有石俾你拎。行落啊，係咪啊？幾個？係啊，行落落啊！大風坳落大風坳啊！大風坳啊！大優行咗上去喎。咩啊？呢度有個凳咯，呢度。以前咧，佢哋整晒名啊嘅，而家冇晒。有咩？係啊，唔係啊，之前都冇啦。有㗎，之前。我哋上嗰時有咩？有嘅。我上過兩次。頭先我哋行方塔徑咧，行到個位咧，跟住話左手邊啊，右手邊就係上翻去纜車等啊嘛。係啊係啊。即係我哋出咗嗰段。係啊，因為嗰個都係有個水，有個要有石要攀喎。我驚好大水。係啊。轉彎位。